膝頭哥痛咯，度度都唔方便啊，同埋我去廁所又唔方便啊，因為去廁所我要近係啲嘢先至起到身啊。喺 Facebook 咯，好似有半年㗎啦，我買咗好多次啊，但我唔記得。我總之我就覺得都 OK 啊，我想快啲好嘛，咁我咪問你哋得唔得咯？咁我咪朝頭早食2包，晚頭收工翻嚟又食2包，改變好似吉後有。即係膝頭哥有啲力行咯，但係我就避免咗啲樓梯行咯，我唔想再整傷佢咯。工作方面都 OK 㗎，加上我去做埋一個嗰啲機啊，坐喺度嘅嗰啲機啊，咁啊個功效快好多咯，同埋即係行路快咗，同埋鬆咗啊，成個人輕咗啊！我去做嗰個機咧都坐咗好耐啦，坐咗成4-5個月㗎啦。我覺得佢嗰個機同埋加上你呢個嘢咧幫到我咯，味道 OK 嘅，個好似果汁味，唔難飲唔難飲啊！我就係覺得我自己唔係學得人哋咁年紀咁大，所以我咪嘗試下呢啲產品，同埋又去做試下隻腳係咪比人哋咁差。即係我係唔想整傷我自己咧，因為我年紀唔係太大，我就係一個人住，我仲要去做嘢而家。但係我覺得我食係有功效咯。